各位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嚟下土瓜灣，跟住睇下打風後嘅狀況啦。好多林樹好似，跟住啱啱我行過嚟呢度嗰時咧，把遮都反咗。不過而家都好似天文台發出嘅風暴係好弱嘅啫。咁我哋一齊睇下。好辛苦，好多嘢拎住，又要拎遮，又要拎繩，又要拎袋咯，隻手我開翻遮先。開咗啦！真係要小心啲啊！開咗把遮啦！個風暴都幾勁啊！而家係下晝到啦。係得嗰一次我咁樣都 OK 嘅，還可接受咯。啲風會反骨咯，啲遮，大家都要小心啲咯。係嘅，而家行去天光道嗰頭。都落緊雨，雨量都幾高嘅，所以建議大家都要做翻好防雨、防風嘅嘢啦。好似聽聞又有第二個風嚟緊喎，真係慘，有第二個風嚟緊。把遮又反咗啦，唉，點搞都唔知。等啲風嚟幫我把遮反翻轉頭咯。哇，唔得！好，把遮個風幫我反翻把遮好啦。把遮都有啲唔 happy 啊！好大雨。照片俾你睇下啲樹冧就點啦。而家有啲似放學。哇！前面有棵樹，成棵冧落嚟好似，恐怖，好恐怖！我哋係兜個圈先，跟住成地都係恐怖，無敵限制恐怖。成棵樹冧咗落嚟，超級！又反，唉得啦，一把遮咁樣，跟住再擺後邊，把遮又會再上。繼續行，好多樹冧咗，把遮爭啲又反，哇又爭啲，好驚啊！好多樹冧咗啊！
好多樹冧咗啊！真係好多樹冧咗，啲全部樹冧晒落嚟。咁如果你知道屋企附近有好多樹嘅咧，我都建議你唔好出街，因為成條街都鋪滿晒樹啦，我要返學冇辦法啦。都頗為恐怖。因為多樹啦，考車都係少啲人，嗰啲樹會阻住啲通路啊咁樣咯，會影響到考車咯，所以係少人考車嘅，係少人考車嘅。天光道啦，天光道。你把遮又反，又反返轉啦，真係好恐怖啊！把遮真係要個頭要向住個風位，如果唔係又反遮啊，反得多個把遮都爛，啲樹又冧咗落嚟。之前有棵樹喺街嘅，而家清走咗啦，即係呢啲樹而家吞埋咗入邊。我朝頭早返學嗰時見到有啲樹遮住啲，即係阻住啲車行。大把木喺度，大把木。嗱，呢啲全部樹，之前喺條街嗰度，都小心啲。屋企附近有好多花草樹木嗰啲嘅，小心啲。有啊，今日可以翻到。小心啲出街。就係呢棵啦，我返學嗰時頂住條路，個個都要兜出去咁樣行。繼續係天光道嗰度，天光道。而家啲雨量係減少咗少少啦，啲風啊少咗啲啦，咁啊好啲嘅。就咗我拍片啊！咁繼續行啦，好多樹喺地下，好多樹，恐怖啊！呢條周圍都係樹，哇！望下警署，警署大鑊，警署，警署，哇！啲樹冧咗落嚟。咁幼稚園上晝班啊，唔使返學啦。而家到咗亞皆老街，亞皆老街。咁我哋今次不如行到去 M 記嗰度咯，行到 M 記嗰度，我哋行去 M 記嗰度，土瓜灣 M 記，即係嗰間啊。你啱啱知邊間 M 記？咁啲巴士已經正常運作，呢度又係冧樹，好多冧樹喎！喂，啲風又嚟，啲風又嚟啦！唉，有一啲風又嚟。我同大家講返聲啦，鬧風嗰時個鏡頭又可能狂震喺度，同埋我又要揸把遮，隻手又好攰。咁大家都要為我加點鼓勵啦，我繼續行。中城村。到咗九龍城警署，唉〜
有消防車出動，因為啲樹冧咗落嚟，阻塞交通啊！有反啫，有消防車過嚟拎走啲樹啊！大家出街都要小心啲啊！咗落嚟，你自己望下都知啦。唔睇我講啦，我唔多講啦。你自己睇下都知嘅。咁呢度有棵樹啦，冧咗落嚟啦，應該係教會冧落嚟嘅，教會冧落嚟應該。九龍浸信會啊！效果唔係咁好啊，大家都要體諒下。因為把遮又反，唉，反來反去都唔知反去邊啊！頭獎嘅啫。哎呀，又反！鏡頭應該都有啲水嘅，應該我唔知啊，我睇唔到鏡頭啊！即係狂反啊！有冇啲好嘅 tips 俾我啊？點樣啲遮唔會反啊？啲樹又冧啊！呢度好多樹冧啊！香港又多咗好多紙出嚟，哇！成棵樹，厲害厲害，都有啲風，令到啲咁輕嘅遮反咗出嚟啦，真係慘啊！做大咗啊嘛，做大咗。咁就播到醫院啦，播到醫院啦，咁一切都正常運作嘅。我哋準備到 M 記啦，對唔住啊，把遮成日反落嚟。控制唔到把遮，佢太興奮啦，打風令佢打到飛起啊！拍下個仔先。我哋作為守規嘅香港人，應該要依照紅綠燈嘅。福寧街麥當勞啊！你知唔知有啲燈叫聰明燈啊？你拍咗佢咧，佢先會快啲幫你俾你過馬路咁樣咯，我行得。所以我都建議大家拍一拍啦，見到紅燈，咁大家都方便啲啦。返學又唔會遲到啊，返工又唔會遲到咁樣咯。好似啲 M 記啊，有救護車喎，啲冧樹情況都係唔係咁好啦，咁都要。大家都要多多支持香港政府啦。咁我而家到麥當勞啦，咁我哋到此為止啦，不如好啦，各位拜拜啦，拜拜啦。